一邊熱血英歌舞，一邊煙火鮮牛肉，呢度就係汕頭。講到食牛肉咧，係咪會諗到汕頭啊？嗱，今日咧 Fish 咧就有好介紹啦。嗱，呢一間店咧，佢係傳承汕頭45年嘅老字號嚟嘅。咁我今日嚟到嘅呢一間店咧，係第28間分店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彩田店啦。而家咧佢哋係搞緊呢個新店試營業中噶，全場咧打緊7.8折啊！嗱，想食正宗嘅汕頭鮮切牛肉咧，就唔使跑去汕頭啦，深圳都有得食啊！你見到咧佢而家門店咧都係超多人噶，走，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試下。哇！入到嚟呢個冷氣咧，真係好夠大啊！不過咧打邊爐嘅話咧，真係食到會興合合噶嘛，咁咧冷氣就一定要夠大啦。呢度咧係佢哋嘅調料區，有好多嘅選擇嘅。咁打邊爐肯定要有好多嘅調料選擇啦。咁另一邊呢邊咧係佢哋嘅名廚房啦，呢度咧都係有擺咗好多佢哋嘅新鮮嘅牛肉嘅。仲有呢度咧都有個稱嘅。每一碟咧嘅份量係幾多咧？佢哋呢度都係好足稱噶。哇，好想食啊！仲有呢一邊咧係佢哋每一日新鮮煲嘅呢個牛骨湯啦。哇！咁佢哋呢度咧仲有包房噶喎，我哋入去包房睇下咧。哇！呢度咧係佢哋嘅包房咧，佢哋呢度咧有3間包房嘅，每一間包房咧都係咁大嘅，有成10幾個人噶啦，而且咧佢呢個咧係一個人嘅呢個煲嘅。如果你想一個人嘅煲都得，或者係多人嘅煲咧都可以出去外面食嘅。呢度咧就私密性空間比較好啦，仲可以沖茶添。哇！呢個冷氣真係吹到我超凍啊！小姐姐咧勁貼心啦，俾咗呢個披肩我啊，搞到我而家暖粒粒。呢個服務真係非常之唔錯。可以睇到我身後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就喺呢個江夏站 E 出口啦，直行200米就會見到呢一間店噶啦，超省鏡嘅橙色嘅招牌。我見到啦，佢哋呢附近咧隔離就已經仲有一間分店噶啦，一共成2間分店喎。可見咧佢呢度咧嘅生意肯定超好啦。我 total 咧就點咗10個菜品嘅。一共咧係645蚊啦，咁打7-8折嘅話咧就係500出頭啦，都好抵啊！如果你燒嘢過嚟嘅話咧係打6-8折嘅喎，430幾蚊㗎咋。可以見到啦，我呢度嘅菜品有啲咩咧？呢個就係雪花肥牛啊！哇，你睇呢個紋理，流晒口水啦，幾靚啊！大約係有5兩咁多嘅。咁呢一盤咧係佢哋嘅吊龍啦，呢一盤咧就係中份嘅，有4兩咁多㗎。再嚟到呢邊係佢哋嘅小食，炸魚皮，仲有潮汕嘅特色啦，蝦餅，呢個咧就係牛百葉，仲有呢啲蔬菜拼盤，汕尾嘅呢個神州嘅呢一個生蠔啦，好大喎，係非常之大啊，巴掌咁大噶。仲有呢個咧係佢哋呢個手打牛肉丸啦，而且佢哋呢個係首創嘅，用嘅咧係牛胸油做出嚟嘅喎。好特別，大家試下。仲有呢個係糍粑啦，公仔麵。打邊爐咧，肯定係先飲湯嘅。一匙羹呢個炸蒜啦，一匙羹嘅呢個芹菜粒啦，再加呢個湯。係呢個每一日新鮮熬出嚟嘅呢個牛骨湯。對於陣味咧，就同我哋食牛肉湯河粉嗰陣味咧係一樣嘅湯味，正。第一個重慶嘅必須係佢哋嘅雪花肥牛啦，喂，沙爹嘅呢個湯底，8秒啊，1、2、3、4，哇，8秒就 OK 啦，有冇流晒口水啊？哇，滿滿嘅沙茶，正。入口即溶，正啊！果然係雪花肥牛啊！入口即溶，太好食啦吧，好新鮮。哎呀，得茶，哇！色澤俾我哋喎，呢個色澤就正啦。好簡單嘅食法，哇！呢個咧係
淡淡地嘅，但係咧油脂味咧你會食得比較明顯啦。咁頭先我食沙茶醬嘅話咧，沙茶醬會比較掩蓋咗，呢個咧就比較適合咧老人家食啊，或者小朋友食咧，蘸呢啲豉油咁食咧就超正噶啦。呢個牛胸油做出嚟嘅呢個牛肉丸啊，各放一粒試下係咩味道。要先咁樣嘅，手打果然係咩嘢？哇！而且佢真係好大一粒喎。食呢個都補肺。係啊，食一粒都已經夠晒皮噶啦。佢煮到差唔多，佢先至會甩落嚟嘅。哇！佢又叫黃肥牛嘅，其實吊龍。OK， 呢個都係8秒喎。照樣咧，我都係沾少少豉油，再沾少少呢一個沙茶醬。係嘅，呢個咧就冇雪花肥牛咁樣啦，入口即溶啦，但係咧佢咧就會有少少彈性啦，幾好食嘅都。睇你哋中意入口即溶嘅口感啦，定係呢一種有少少彈性。呢一個咧係佢哋嘅牛百葉嚟嘅。我平時咧都比較中意食黑色嘅呢一種牛百葉，白色嗰啲咧我硬係覺得佢哋加咗好多添加劑喺入面嘅。呢種咧就係絕對冇添加任何嘢嘅，大約係15秒。哇，好爽脆啊！而且滲晒呢啲湯汁喺入面喎，真係好食。有一種咧食嗰個木耳嘅口感嘅感覺。我嚟試下呢一個牛肉丸。哇！我加咗芹菜喺入面嘅喎，有啲脆脆地嘅口感喎。同我哋平時食嗰種急凍嘅咧係唔一樣口感。正。咁呢度咧呢啲係熟食嘅呢個小食啦，有呢個魚皮啦、糍粑，小朋友最中意食噶啦，仲有呢個咧蝦餅。呢個係潮汕嘅蝦餅啊，嚟試下咧。佢哋呢個咧就最中意蘸呢個咧酸甜醬嘅，酸酸甜甜咧都比較解滯。哇！聽到未？非常爽脆啊！而且咧，你一咬入去，全部都係蝦肉喺入面，見唔見到？見到啦。非常好食。入面係包黑糖嘅喎，你飄汁出嚟，飄晒啲汁喺入面，黑糖。好似好甜咁啦，其實佢一啲都唔甜啊。黑糖咧比白糖咧冇咁甜，好食。越食越上頭啦！食完之後咧，再搭配呢一個咧，佢哋呢度嘅冬瓜茶，可以解滯。唔會好甜喎。食一啖呢個，飲一啖呢個，完美。呢個咧神州生蠔啦，煮完都係仲係咁大啊！而且咧，佢係用啲鹹淡水度養殖嘅咧，咁佢咧就養出嚟咧都係雪白雪白嘅。哇！即係咧越食咧越有嗰種甘香嘅口感。咁甜啲味道。好甜啊！哇，非常之甜啊！真係鮮甜。哇！沙爹嘅呢一個湯底滲晒呢個公仔麵，點啊？呢餐作為一個香菜，哇！呢一餐真係食得我非常之滿足。呢個牛肉我真係非常推薦，好新鮮。仲有佢呢個蝦餅同埋嗰個糍粑都真係超正啊！嗱。如果咧要食牛肉嘅話咧，我非常推薦呢一間啦。好啦，今日咧魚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